今日係1967年7月23號。今日嘅天氣似乎幾好喎，唔知你喺度做緊啲咩呢？我從遠處聞到菊花嘅味道，唔知又係咪你行過呢？諗返轉頭，當時嘅你簡直靚到令我對你一見鍾情。你櫻桃嘅小嘴，微微泛紅嘅臉頰，仲有迷人嘅聲線，直頭令我舉棋不定。嚟緊應該我最後一單大茶飯，只要我成功搞掂到大隻標，我就會金盆洗手，從此退出江湖，娶你過門。如果你聽到呢段錄音之後想跟我嘅話，就 call 我 assistant 約時間再講啦。得閒飲茶啦。大佬，係時候啦。唉，得噶啦，我縮埋個頭就出嚟噶啦。哦。心，失落是我的情。頂，棘住咗啲頭髮添。大佬，假髮係咁上下噶啦。話時話，梳髮啫，使唔使扭埋囉啊？行啊，咁多嘢講。大隻標，今日唔係你死，就係我亡。喂，點先依家？油麻地果欄，你又同我爭；九龍城嗰個地盤，你又同我爭。依家就連女你都同我爭，我前世係咪同你有仇啊？嗱，我唔理啊，小谷咧，我係要硬噶啦。耶，救我啊，雪佛龍！耶，救我啊！我諗唔係話你想要就可以要嘅大隻標，你精精地就交翻小谷出嚟。係啦，放開我啦！你揸到人哋隻手啊，好痛啊，大隻標！唔得，我係真心中意小谷噶。嗱，小谷你講啦，你中唔中意我啊？係咯，你講啊，小谷，你中唔中意我啊？你中意我定係大隻標啊？你講。耶，問啲人咁直接噶，人哋怕醜噶。哇，唔得，頂唔順。一係咁啦，我哋嚟一個比試，贏咗嗰個就可以奪得美人歸，你話好唔好啊？吓，美人係咪講緊我啊？我都知我正噶啦，唉。好，我接受你嘅挑戰。喂，又話比試，做咩嚟男廁啊？咪係咯，人哋女仔嚟噶嘛，捉人哋入嚟男廁做乜鬼喎？大佬啊，其實係阿嫂頭先嗌我，叫我俾佢入嚟嘅。吓，即係佢自己要黐入嚟噶？係啊，大佬。喂，你哋啊，唔好自知浸浸啦。我哋嘅比試咧就係屙尿鬥遠。吓，你竟然揾我嘅強項同我鬥，
你真係未死過，有眼不識泰山啊你！吓？乜你唔知我嘅綽號叫霹靂小噴泉咩？咁你又知唔知道我別名叫七里香啊？哇，兩個名都好型啊，我好中意哦。哼，嚟啦！我數三聲，我數三聲啊，聽住我數啊，一、二，喂，唔好懟住我啊，大佬。嚟嚟嚟，一、二、三。係啊！咩先？等我 check 下先。點啊？根據我敏銳嘅觀察，我唔知啊。其實你哋一齊屙落個尿兜度，鬼知邊個遠啲咩？哎呀，係喎。唉，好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哋就當打和啦。吓？咁我真係點啊？我真係跟邊個啊？今晚同邊個瞓啊？小谷，我係唔會抌低你自己一個人走咗去嘅，我一定會揾方法去搶你返嚟，同你相宿相棲。而今晚你就喺呢一格度瞓住先啦。吓？好提議。喂，雪佛龍，我哋去飲茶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喎，大隻標，我知道隔離街有間冰室，個侍應姐姐好靚噶，我哋去參觀下。好啊，行啊。喂！編劇陳卓南、全冠霖，製作陳卓南。陳卓南飾演雪佛龍，陳卓南飾演小谷，陳卓南飾演大隻標，全冠霖飾演手下。